入門級直驅軚盤咧又多咗個選擇啦。相信熟電腦嘅各位咧都應該聽過 Thermaltake 呢個牌子嘅。而今日咧我哋就借到佢新出嘅呢個 G6 直驅賽車軚盤套裝嚟做評測。咁我哋廢話唔多講，直接進入主題。首先講講佢個軚盤基座，佢個外表咧其實同 Fanatec 係有啲似嘅。你問我嘅話，唔同嘅係咧，佢原本買翻嚟就已經有快拆呢個座噶啦。但係可惜嘅係咧，佢呢個快拆係連唔到 Moza、Simagic 嗰啲軚盤嘅。簡單嚟講就係佢嗰隻快拆係插唔到呢一隻軚盤度。而 Wheelbase 嘅背後咧就有 Type C 嘅窿去插翻佢唔同嘅設備啦。而佢亦都有自己嘅 E-stop 插頭啦，俾你插翻佢自己嘅 E-stop 嘅。仲有啊，佢原裝其實已經有埋一個台夾咧，可以俾你夾上台度用，就唔一定要上車架嘅。到軚盤方面啦，佢原裝咧就搭配咗呢個 D 型皮製嘅軚盤啦，後邊咧就有 Magnetic Shifter 啦，同埋 Hand Clutch 嘅。咁其實你問我咧，手感咧其實係唔錯嘅，係真係幾正嘅手感，啲聲都唔差。去翻前面咧，咁佢就有兩個旋轉按鈕啦，兩個都可以撳落去嘅，仲有一個 joystick 啦，同埋12個按鈕嘅。咁呢個咧係包括埋中間嗰個 logo 嘅，佢個 logo 係撳落去係掣嚟嘅。咁 which is 而家其實好容易做到嘅嘢，但係咧好多個牌子都冇做到喎。但係呢樣嘢其實對大家嚟講，我諗應該都算係一個幾 common 會用嘅嘢啦，因為大家玩咩 game 都好，都有機會響安噶嘛，亦都係大家好中意做嘅嘢嚟噶嘛。咁所以你問我咧，其實呢個係幾用心嘅，亦都好少見啦。其實喺出邊嘅軚盤入邊會見到佢原裝已經有埋響安呢個掣嘅。最頂啦，仲有10粒 LED 嘅，咁就可以 show 翻嘅車嘅 RPM 俾你睇啦。最後咧就到腳踏啦，不得不說佢嘅設計依然都係好似 Fanatec 嘅，但係佢原裝咧就已經有3腳踏啦，亦都可以根據翻佢下邊螺絲嘅窿位啦，去調校腳踏同腳踏之間嘅距離，咁就唔使驚咧。你話啊個鼻力同油門爭好遠喎，咁你褪個鼻力過去就得噶啦，或者褪個油門過嚟都得嘅。但係咧佢原裝咧就冇一個 dampening kit 嘅，如果要調校 brake 嘅重量咧，咁你就要買翻佢嘅 dampening kit 啦。而家你問我咧，其實3個腳踏嘅重量其實差唔多嘅啫。嗱，實際用後感啦，呢幾日咧都長時間去用佢啦，玩咗啲基本嘅 racing 啦、drifting 啦，其實佢同普通同價位嘅軚盤咧就差唔多嘅感覺，路感啊、上 curve 啊，又或者 slip angle 太大咧，呢啲都係 feel 到嘅。你問我咧，佢 force feedback 嗰條 curve 咧，其實都好 sharp 嘅，所以用落去嘅感覺都唔錯，好容易就 feel 到架車嘅動態。但係可惜嘅係，佢只有6 Nm， 可能我用開一啲比較重嘅軚盤啦，所以總係覺得其實佢有啲唔太夠力。第二樣嘢啦，最明顯 feel 到嘅就係3個腳踏其實個重量其實差唔多嘅啫，所以我就會覺得個 brake 嘅阻力唔夠大啦。如果買埋套 dampening kit 嘅話，咁呢個問題咧就可以改善到噶啦。至於優點同缺點啦，優點先啦，咁第一樣嘢就係價錢啦。價錢佢其實非常之平嘅，咁我睇翻貓字啦，佢而家係賣緊3599蚊，咁暑假 promo 咧就賣緊3299，咁你對比翻同價位或者同級數啦，類似Moza 嘅 R5 bundle 啦，就算我俾你換埋個軚盤啊，同埋加咗個 clutch pedal 咧，其實個價錢都係貴過呢一套嘅，咁就更加唔好講 Fanatec 啦。Fanatec 嗰套5 Nm 咧都講緊6000幾蚊，仲要係未連 clutch 嘅。雖然佢嗰度可以上8 Nm 啦，但係喺呢一個級數入邊咧，佢都係性價比之王啊！作為一個成套賣緊3000幾蚊嘅軚盤咧，佢有埋 Magnetic Shifter 啦，同埋 Hand Clutch， 其實係好誇張嘅。先唔好講佢有冇 clutch 啊！有呢兩樣嘢喺呢個價位度，其實佢已經屈晒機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設計係非常之用心嘅，好多設計都係好人性化啦。Hand Clutch 啊、Magnetic Shifter 呢啲嘢其實都係為咗爽感嘅啫。你即係講真嗰句啊，你上落波如果係彈弓同埋 Magnetic Shifter 其實爭幾遠咧？其實爭唔係好遠，主要係爽唔爽嘅啫。你問我咧，Magnetic Shifter 就一定爽過你拉彈弓嘅，個聲都唔同。再加上佢呢個嘅響安嘅掣啦，咁佢其實設計出嚟就好貼切一個用家嘅需求。至於缺點方面咧，第一樣嘢就係佢嘅 software 其實係未夠成熟㗎。始終佢6 Nm， 佢主要嘅 target audience 都係一啲娛樂型嘅玩家，而佢嘅 software 咧係冇一啲 default 嘅 profile 咧，係俾用家咧直接撳落去用嘅。但係 App 入邊咧，大部分嘅參數咧，你都可以自己去調校，咁就可能需要玩家自己去嘥一啲時間去摸索一下究竟點樣 set 呢一套軚盤啦。第二樣嘢就係佢嘅周邊生態圈未夠大，佢而家淨係得一個軚盤俾你揀啫。
但係官方咧就講咗未來會出一啲新嘅軚盤啦，亦都有個型俾你睇啦。而家如果佢第時出更加多嘅軚盤咧，相信佢會係市場上更加吸引嘅一個選擇。好，咁今次嘅評測咧就差唔多啦，唔知呢啲資訊又幫唔幫到你呢？如果覺得唔錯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係下條片有驚喜，記得睇啦。